係啊，你個38，我呢個咧就啲肉唔同啲咯。嗱，你嗰個啲腸仔58，有腸仔賣58，係啊，竟然我呢度仲平喎，你嗰個。係啊，我覺得配料咁樣擺晒喺度，係真嘅喎啲雞蛋，係咯。20零蚊一煲啊！哦，即係佢要展示到啲新鮮嘅食材，跟住就呢度又少一個。跟住再送雪蛤2份， 4份係啦，仲要再整2個，我乜都可以喎，一300。可以啊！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又嚟到傍晚啦，我哋所在位置係黃沙領展商場，哇！而家外邊好大雨。今日咧，我會同老婆啊2個人應該會喺商場呢度食嘢嘅，或者食啲新派啲嘅。行下再講啦，差唔多5點啦，咁啊，亦都到晚餐開市嘅時候啦。食麥當勞冇理由嘅，呢邊賣衫嘅啫喎。哦，就係麥當勞喎。呢度有個美食街嘅美食廣場嘅，唔知道有冇啱我哋食嘅咧？哇，好多都係賣衫嘅喎，因為始終呢個商場咧領展啊，咁啊，梗係啲鋪頭新派啲嘅啦嚇。同埋冇咁低檔次啦，烤肉啊都好喎。因為壽司邊度有壽司啊？烤肉好過啦，中式融合烤肉好喎。團購應該係呢個啦，優惠券有雙人餐。有冇單人餐㗎？嗱，工作日嗱呢個69蚊幾呢個。工作日40幾，叫雙人餐，叫2個單人餐。係啊，炭烤單人餐你都係40蚊啫嘛，可以啊，喂，係啊，可以啊，有個單人餐就好行啦。咁啊，呢度啲鋪頭都好有趣嘅，即係我哋決定食烤肉啊，新派啲今日探魚呢啲唔啱嘅。先地鐵站咧，周邊嗰啲商場咧，我認為啊嚇，應該係呢個會比較高檔次嘅。又唔會太遠，有啲咧感覺上係地比下去了，係嘛？應該1號線裏邊呢個係最舒服嘅。例如喺廣州嘅商場咧，如果冇地鐵加持嘅話咧，基本上都唔係好掂嘅。之前我哋睇翻嗰個5號停機坪啊，就係冇地鐵。冇錯啦。差到啊！其實佢都好闊落㗎，佢都好開揚㗎，但係咧就係冇地鐵。開揚㗎嗰個都。幾舒服㗎！就係冇地鐵。一差咧就樣樣都差嘅，啲鋪頭又覺得檔次唔夠唔入嚟。你知因為好多鋪頭咧，佢係捨得使錢㗎。好似呢啲咁，佢利潤好高啊嘛，但係一定要喺啲大商場先襯起佢，又或者奶茶店啊咁樣樣。大家樂添，唔食大家樂，其實食大家樂同食嗰個烤肉差唔多使費嘅喎。你一個人40幾蚊個餐㗎啦，已經。而家唔食啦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同埋哥哥都要着翻件雨衣先得啦。有啊，東區 L2啊嘛，前面寫住啊，係。咁咧，佢呢度啲金店都好靚嘅。通常我哋睇個商場得唔得，都係睇啲金店。係，不過下邊有一個喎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樓下真係有一間周六福。係啊。買金去香港買啊！係買金去香港買，不過而家唔買金啊，金價咁鬼貴，笑死啊！講個笑話。咁我女咧，因為佢呢個年紀咧，好多小朋友讀書咧都係要補習㗎，咁佢都唔例外啊。當時我哋都考慮過補唔補，不過咧真係唔想佢讀書讀咁辛苦啊，太辛苦啦嗰啲小朋友。咁咧當時我哋講笑啊，我阿爸阿媽咧話，不如去叫佢補下習啊，咁會使唔少錢嘅。我哋講笑話，不如當時補習嗰啲錢唔好補習啦，攞嚟買金啊。買金而家就賺到2豆嗰錢。賺到嗱，當時如果係補習嘅話，一個月使5000蚊閒閒地㗎啦。有壽司郎喎又有。咁閒閒地5000蚊一個月已經係好平㗎啦。咁啊而家咧起碼翻咗4倍到咯。係啊，咁啊不過兩樣都冇做。50萬4倍，啱啱兩。係啊，2嚿水係咪？因為你補課呢50萬嘅。係啊。內地補課都唔平㗎，去食烤肉嗰人唔好壽司郎，壽司郎都唔平嘅，而家壽司郎要等位啊，仲要。我哋去烤肉，
嗰間好似我都未食過，因為而家啲小朋友啊都幾吃力嘅，話就話唔俾補課啫，佢哋都通常啊會去嗰啲私人機構嗰度補㗎。啊呢度一樓啫喎，喂，個老婆仲喺度講緊話點樣啲車開得到上嚟㗎？其實呢度係一樓，先頭我哋嗰度係負一，前面仲有菜欄添，仲有呢個咖啡店，呢啲咧通常都係喺天河嗰度開分店㗎，好少喺荔灣㗎。啊，遲啲荔灣啊多嘅，柯打食堂同埋火鍋店咯。呢邊新㗎係嘛？啊，仲有加價添，好似係封住。而家開咗啲咖啡店。嗯，呢個深圳嘅，好超嘅咁樣坐住喺度食。呢邊係星巴克咯，停咗雨咯喎，啊真係好彩啊！停咗雨，係食唔食烤肉？食，梗係食烤肉啦。睇下東區喺邊度？我哋先頭嗰度就係東區嚟㗎啦。我哋食完烤肉再帶大家周圍行下咯。嗱，你睇下佢嗰啲單人餐幾貴，會員價都要84蚊啊！梗係唔計食烤肉啦，係咪？係啦，有杯嘢飲，有個嘢食咁嘅咋。菜欄呢個時間段冇乜人㗎，冇乜人。你上到嚟又發現咗呢一間喎，呢一間都咪就個女上次帶我哋嚟食嗰個咯。係啊，喺呢度有冇啲咩？係啊，東站嗰個啊嘛，要排隊嗰個啊嘛，有冇咩單人餐、雙人餐抵食啊？係38蚊，上次咪食過咯，差唔多係咁上下。間我都唔記得係咪喺俾我睇。喺邊度睇過食過40幾蚊。40幾蚊食咩？哦，呢個喺中華廣場食過。哦，係嘛？係啊，決定啦，改咗食呢間，就揀個位啦嚇。咁啊，我哋係會揀1人套餐嘅。咁啊，先頭已經睇啱咗，第一個係揀呢一個。上次食過，基本上都唔係太差。咁啊，唔會揀翻2個一樣嘅套餐㗎嚇。點解？係啊，嗱有呢啲泡菜啦、沙律啦，咁啊飯咧就有呢啲係加嘅。套餐升級，咁啊呢啲咧就原先就已經有㗎啦。如果係呢啲餐咧就係肉唔同咯，基本上都係一樣嘅。咁啊最靚你可以去到呢個咯，呢個叫做牛板腱套餐又得。咁如果再唔夠咧，你就可以再加或者呢啲牛五花啊咁樣，海鮮啊各種都有嘅，德式腸。上次啲腸仔都唔錯，仲有當飯添。咁啊免費加咧就有呢啲嘅，咩水啊，沙律啊嗰啲係可以免費加嘅。呢啲係梳打水飲品咯，仲有酒添喎，幾好㗎。肉唔夠仲可以揀埋呢啲添。都好多嘅，咁佢有教點樣烤嘅，好似話咧，之前我哋之前食過嘅時候啊，有觀眾講啊，原來咧佢哋係美心集團㗎，同埋喺外國都有好多嘅，係啊，下邊啲醬料亦都係非常之多嘅，多到不得之了。係啊，落咗單啦，咁啊呢啲咧又適合1人食啦，又適合幾人食嘅，但係啊，佢哋咧一買完之後咧，跟住就送好多優惠券㗎啦嘛，咁係送美心呢啲優惠券㗎。原來啊，呢度寫住嘅色都係美心㗎 ，Paper Stone 又係美心㗎。睇美心集團旗下有啲咩咯？一風堂、翠園啊，美心千兩、當屋，哦，原來千兩都係美心。咁只限於內地分店嘅，咁同埋又佢送咗一張牛五花券，不過要下次先用得㗎咯。俾個女用咯。啊，俾唔到。係咩？哦，呢度仲有講佢哋嘅故仔，2018年創立嘅喺日本東京。咁啊有海外分店有咩啊？台灣啦、新加坡啦、雅加達啦，雅加達都有嘅。香港啦、曼谷嘅。
咁犀利！2021年嚟到中國內地嘅，咁啊2023年底先至喺廣州、深圳開分店咯，就係、超值啦！佢哋嘅賣點就係、以前食日式料理咧係真係好貴啊，內地。咁嗰幾間連鎖回轉壽司嚟到之後平咗啦，但係烤肉呢樣咧，始終係相對小眾咁，所以咧其實個價錢係會幾貴㗎。因為你要考慮到咧，其實咁樣坐喺度一燒咧搞好耐㗎啦嘛，個轉台率係會好慢嘅。同埋可能啲爐啊，係啊，以前係冇咁先進啲排污啊、排氣啊各種咧冇做得咁好，咁啊好難入得到嚟。冇電爐嘅。係啦。用炭，你商場係用唔到炭噶嘛，一定係電嘅。因為又要抽嗰啲抽氣嗰啲嚟嘅，上邊係冇管噶嘛，佢淨係喺下邊。咁當然炭又會貴好多㗎嚇。我哋去到炭冇嘅商場唔俾嘅，商場唔俾，一定唔俾嘅。嗰啲細嘅商場，嗰個遠景路就有炭咯。咁以前咧，如果講到食日式唔係回轉壽司嘅料理咧，最即係連鎖式啊嚇，就係和民啦。咁但係咧就冇晒啦，佢哋已經好似呢個牌子都冇賣㗎啦。但話咁快咧，我哋嘅餐就到咗啦。咁肉其實係一樣㗎，同太太呢一個，佢呢個38蚊套餐其實真係好鬼抵食嘅。係啊，你嗰個38，我呢個咧就啲肉唔同啲咯。嗱，啲腸仔58。有腸仔嗎？唔800。係啊。咁點解要你唔揀呢個？白飯就任裝嘅，我哋開翻個爐先啦，開咗㗎啦。咁同埋呢個咧都係任食嘅，只要你叫咁佢就會俾到你㗎啦。有個醬汁啦，應該係燒肉醬，我記得係啦。燒肉醬呢個黑色嘅，有呢一個係蒜香燒肉醬。今日趁個女不在啊，冇跟住我哋就嚟食呢啲啊嚇，幾好啊！原先咧就諗住話落雨唔周圍去喺商場食嘅，咁但係咧之後見到停咗雨喎，但係又諗下，不如都係食呢個咧，亦幾好啊！因為喺外邊食咧，真係食個大家樂咧，都係咁上下使費嘅。其實係你嗰個38蚊嗰個最抵嘅，我哋唔會揀有雞肉嗰個。雞肉都冇所謂嘅。上次食過幾好食。呢度有腸仔咯，最好食嘅一定係牛肉㗎，因為豬肉都唔差嘅。嗱就咁樣烤咯，好過癮嘅。黐住啊！同埋咧，佢哋換嗰個塊板咧換得好密㗎。哇！哇！肥啊！太肥啦嚇！所以要烤咗啲細啲火啦，好冇？細啲火。細咗啦。嗱呢啲咧就係烤肉嘅魅力咯。哦，幾靚！慢慢烤先好食啊！呢個咧就係打卡送㗎，喺啲社交媒體上邊，送個紫菜。得啦。好，得啦。呢個可以。我食呢個。呢個烤下先。我食呢個。咁你擺啲汁度浸佢先，咁咪冇咁熱氣咯。呢個鉗我好中意啊！嗱，你咁樣擺喺度，咁咪唔使驚整污糟任何嘢啦嘛。喺度擺攤凍佢。識食咧就應該咁樣夾住啲飯一齊食嘅。係咁咩？係啊。係咪咁樣食？仲勁添！哇，識食喎！咁要食㗎？係咪咁食啊？再夾啲蔬菜，試下先。咁食㗎嘛？包埋一齊咁樣。好好啊，好有肉味啊！呢個唔好烤咁耐，咁咪變炭。生晒有啲火。生細咗啦。試下呢個醬汁。我而家食緊呢個應該係豬五花嚟。試下唔用紫菜先。
哇！嗰、個蒜香豬汁好食。係蒜香喎。應該係呢一個嚇，呢一個呢件豬五花啊，鮮蝦好肥啊！先烤啲肥嘅，仲有腸仔。竟然我呢個仲平喎，你都講。係啊，我覺得我呢個好似仲抵食啲。咁可能我記錯啦。記錯咗。總之我哋叫咗個38，一個58。呢個蔬菜裏邊有啲黑醋，嗰啲油膩咧會冇晒。呢個係可以再加湯就不啲啦。第二輪就落品啦，放唔落？放唔落嘅，又好食又好玩啊！呢條嘢。呢個好好味啊！哇！要落啲黑椒、黑胡椒。接落嚟試下條腸仔先，呢個啱烤咗嘅，生細火。食嗰啲韓燒咧，有人幫手係好，唔係唔好，非常好。呢個有人幫手燒。但係咧就食得好急嘅，總覺得呢啲咧關咗火佢，係啊，關咗火佢再燒過又得，哎呦燶晒啦，但係自己燒就係呢個唔好嘅地方咯。熄咗啦，先試下條腸仔先。食下玩啊！一如以往咁好食。呢個牛嚟嘅，試下講牛，好似夫人咁樣，係咪包啲飯佢㗎？不過其實自己中意點食都得嘅啫。咁啊，啱唔啱啊？我食到後段先係食到嗰啲醬汁嘅味咯，同埋嗱呢個咧係落咗少少嗰啲辣椒，辛辣醬嘅。烤肉咧唔好睇佢咁多肉啊，但其實咧佢燒嘅時候咧會燒咗嗰啲油脂出嚟嘅，算唔算燶？還好啦。同埋而家咧5點半啊，餐廳已經越嚟越多啦。另外咧，聽日仲要返工㗎，聽日5·1節調休係啊，今星期淨係休1日嘅啫。接落嚟到啊，夫人最喜歡嘅豬頸肉啊，呢個我要，呢個唔係豬頸肉嚟咩？呢個係二層肉啊，係嘛？控制火候嘅嗰啲肉咧，先油嗰件咧，睇上好燶啊，有少少脆脆地，都好好食啊，同埋唔會有嗰種燶咗苦嘅感覺，一啲都冇。叫我攞呢個沙律。呢度咧，呢個商場咧有一度唔好，就係咧冇吉之島，如果有埋吉之島就不得了。而家好似係變咗又係永輝超市，有睇喺樓面，都應該都冇冇琴日咁大嘅。而家呢個辛辣嘅，辛辣唔係好辛啫，唔係好辣啫。咩都落齊啦，落啲鹽啊，呢個應該係岩鹽啊，叫做。佢肉咧切得好薄㗎，
試下呢個先，之後落咗少少鹽，呢一個。哇！點多啲醬汁先。攞鹽嗰陣，落咗鹽。生細個嘅。今次食到多啲胡椒粉味。試下呢個，呢個係新嘅。我而家睇過啦，係腸仔呢個咧先至係38蚊。我就話啦。係啦，夫人嗰個就係58蚊啊。咁腸仔呢個咧係叫做松板豬，即係先頭啊呢個啊。夠嘅話咧，原來喺呢度啊。你話唔夠咁啊，再加就係喺呢度加嘅。佢唔係嗰種我食到一半，譬如話食到而家我覺得唔夠嘅，再加。我原先以為呢個餐係咁嘅，即係譬如話先頭咁樣咧，我哋食到一半唔夠，咁咧就冇得用呢啲優惠嘅，係落單嗰陣先有。9蚊啫嘛。係啊，係我哋落單嘅時候先就要做決定，要埋佢。即係唔可以，我哋而家食到一半嘅時候決定啊，再加個19蚊就唔得嘅，唔緊要啦。啊，試下松板豬，真係好似啲豬頸肉嘅感覺嘅。豬頸肉入胡椒粉多咗少少，但冇問題。抄緊呢個仲係牛五花啦，應該係呢個。哇！呢個整到咁靚嘅喂，哦。至於呢邊又考緊腸仔啊，你已經食咗咁大輪嘅，其實你咪話都幾多肉㗎嚇？夠啦，都唔需要加嘅。嗱，又加咗免費嘅蔬菜啦、沙律啦，同埋泡菜咯。咁啊，繼續蝦，開大啲火。開大啲火。真係好鬼多啊！烤到好多爐嘅已經。呢個係單人套餐先㗎。係啊。我哋上次都揾過啲視頻。應該多肉嘅啫。而且佢呢度嘅品質都唔係話太差，因為啲叉咧夾起身咧散晒㗎嘛。唔係嗰間都可以。嗰間都可以係。嗰間咩鹽嗰個咧？但係就嗰啲周邊嗰啲嘢少啲咯，感覺就係。佢就冇呢啲咁多嘢。係啦，即係肉就肉都好肉都靚，但係其他嗰啲嘢就冇跟得咁好咁企理嘅，啲泡菜啊呢啲咁樣啦。到咧已經要等位嘅啦，因為食埋呢一輪就走嘅啦。咁兩個絕對冇問題，一定夠嘅啦，係。都幾酣暢淋漓嘅食得。呢邊都係可以玩嘅。係，即係個種類又多。係啊。有啲菜，有啲飯。係，啲米飯又啱啱好啦，又唔使再加嘅啦。咁啊蔬菜又任加嘅。哇！係唔係人均96得掂嘅，96蚊兩個人，咁啊有咁多肉食啦，唔夠仲可以再加，啱啱好。又仲送一個雪糕添，非常好啊嚇！不過啱先我哋講另外嗰間咧，其實肉係差唔多嘅啫，但係咧其他呢啲嘢咧，呢啲啊就冇咁好啦，90。6蚊，係兩個人。一個套餐係一個18，一個58。一個58，一個38，冇錯。兩個套餐。個雪糕仲幾好食添嘅，有少少以前啱麥當勞嚟到內地嗰啲軟雪糕啊！哇，係啊，幾好食添喎！美心啊！冇講話唔使錢啊，要錢我都會俾嘅呢個雪糕。啱消炎嘢食呢個更好。
啱啱好啊嘛。嗯，都算好彩啊！咁鬼多人喎，真係要早啊！晏啲都冇位㗎啦。你去超市行下，睇下嗰啲榴蓮抵唔抵買啊啲文嚟讀㗎，日天姑拉咯。可能係樓上元氣壽司好似都係美心集團嘅。日天尼姑拉。Yakiniku Nai 尼姑拉係啊。你都有考慮過嚟呢度咧？呢個就冇咁火爆嘅，同埋唔平啊！呢個真係壽司咯。嚇。開咗好耐啊！食呢個不如食壽司樓呢一。間嘢咧係呢度開，佢就已經喺度啦。哦。因為我睇住佢開。哦。因為嗰時以前呢度唔係好多人。係。而家就冇乜人啦，裏邊你睇，我寧願落去樓下嗰度食好過，梗係啦，38蚊。打見都係喺度用飯。反而喺對面嗰啲酸菜魚啊，都仲幾多人啊！太二9毛9，佢哋同一個集團嚟嘅嚇。嗰啲餐飲業咧都係咁嘅，好多都係同一個集團嚟嘅。最多人。係啱先嗰度要排隊咯。有一間烤肉嘅呢度。係。兩間烤肉嘅。隔離嗰度係食湖南菜，咁啊呢邊咧就係譚仔米線啦。究竟仲多唔多人咧？因為譚仔米線比較有趣咧。其實咧，我哋廣州人啊係會幾中意去香港啲餐廳㗎。即係哎呀，嗰間餐廳開咗啦，香港先至有喎，咁啊就走去。不過呢間例外咯。雲南係啦，係啦。因為如果日式咧係香港有咧，廣州人啊係會專程走落去食㗎。但係呢個例外啦，唔好意思啊。而且佢都唔平嘅。哦，潮發呢個都幾好食嘅。原先都諗住呢個。常咧都係呢啲咁樣細細份啊，一人食啊咁樣嗰啲餐廳先火爆喎，幾勁！辣嘅都咁多人食係咯。砂鍋食堂啊，係咯，現炒喎佢話。喺裏邊炒緊咯，幾香嘅喎，係啊，有個煲仔菜咁咯，配料咁樣擺晒喺度，真嘅喎啲雞蛋，係咯，20零蚊一煲啊！哦，即係佢要展示到啲新鮮嘅食材，又有蒜蓉蝦咁都幾好啊，20零蚊嗬，都係烤肉最多人㗎。聽日要翻工。係，聽日仲要翻工喎。韓料哇，仲一杯。一個都冇咁高。好食啊！有一個。粵菜嘅話，首推呢個㗎啦。我哋食過一次，好滿意。個套餐都好食啊！好滿意，好滿意。即係做到好精緻。係啊，好滿意啊！呢個138啫嘛，就係呢個啫嘛。好似就係食呢個有138。非常滿意。有咕嚕肉、肉餅、鹹魚肉餅，仲有呢一個，你可以食雞。係。幾好啊！依家係星期6晚市都可以用喎，咁犀利嘅。3選1嘅有幾個，又或者係雞，因為咧差唔多都母親節。佢係咁樣。豉油雞。雞同呢個選一個，係啊。係。呢度你又選一個。選一個。跟住就依度又少一個，跟住再送啊雪蛤2份，4份係啦，仲要再整2個，我覺得都可以喎，138。可以啊。你下次食呢個啦。試下，好。下次你可以食呢個啦嘛，雞同呢個選一個，咕嚕肉呢3個選一個，即係話3個菜，一個甜品。仲有一間喺對面啊嚇，呢個好似都係美心啊，但唔肯定。呢度又係烤肉咁啊，梗係冇樓下嗰個咁火爆嘅。樓下就主打即係一個性價比高。呢個有米粥嗰個麻麻地。有米粥啊，麻麻地啦嚇。係，一間。唔係，因為如果你係冇得揀嘅話咧，都可以。但係嚟到呢度嘅話就冇必要咯，我覺得。北基路嗰間就呢個就冇乜人啊，都好攞上嚟。哦，咁啊同嗰度有少少唔同，不過都幾企理嘅，45蚊。關西味。啱先嗰度就有一啲
唔係啊，我見佢台面都有個爐嘅。哦，佢係嗰啲壽喜鍋啊，壽喜鍋飲酒嘅。嚟到呢個咧就係之後我哋揀嗰個，你睇到你嚟到門口睇見咁，我都唔會入去，係嘛？你睇下裏邊，我一台客都見唔到啊！你梗係揀個多人㗎啦嘛，頂！你食嘢都係咁㗎啦，係嘛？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係聞到榴蓮香入去睇下嘅啫，買唔買㗎啦？唔買㗎啦嗬，除非見到好平咯。呢度出口嚟㗎，打算出去戶外行下。聽講話咧，上次嗰個酒吧嗰度咧整好咗咯，好企理。不過今日唔去啦嘛。我記得係之前呢個位置咧係做嗰啲中式漢堡包㗎，咁啊執咗笠好耐。中式漢堡包之前係做牛雜火鍋嘅，咁而家咧就準備變賣車㗎咯，幾犀利！呢度有木泉糖水石。永芳行下，都好耐未行過，趁今日天氣咁好，而家有機會翻到嚟廣州西關，咁你試過晒各種西關美食，諗住要坐得舒服少少，尤其係天氣熱咗咧，領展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好嘅選擇嘅，一定係可以嚟呢度行下嘅。都運營咗好耐啊，以前就西城都會都好好行。西城都會又唔係和記黃埔嘅，係啦，即係李嘉誠嘅，係啦。而家又唔係香港嘅，都係香港嘅，係啦，香港市政府啊。留意一個古仔啊，因為我之前試過喺天河嗰邊翻工啊，嗰邊叫一個地方叫馬場啊，係好奇怪叫馬場，真係跑馬嘅。咁隔離咧有個好大嘅商場，當時係邊間做啊我都唔記得啦。咁啊兩個股東，大細股東爭，即係總之我唔可以俾你好，你又唔可以俾我好，大家鬥鎖住啲門啊，偷晒公章啊，收埋晒所有嘢，總之就大家就係攬炒啊！咁啊最尾咧就卒之買咗咧，就係靠領展去進駐，因為嗰個地段係好旺㗎。咁啊領展進駐咗之後咧就好咗好多。嗰度其實都可以行下，就喺潭村嗰度附近嘅，我哋好少去啊。因為其實潭村嗰度隔離咧個馬場啊係好多好多餐廳嘅，非常多。咁以前就跑馬嘅，咁啊梗冇得跑馬啦。後來咧就變咗賣家私同埋食街，咁賣家私都慢慢冇咁好啦，同埋仲有打高爾夫球。嗰笪地啊，剷平晒啦。剷平晒啦。以後係一個好高級嘅商場。好似話賣咗㗎啦，早排啊。北京嗰個咩？哦，係嗰個大商場進駐 SKP 好似係嘛 ？SK 咩我唔記得啦嚇。就係而家星巴克嗰個新嘅中國星巴克個代理咯。係嘛？係啊。但係北京咁啊。係啊，個個都話佢咁樣代理星巴克蝕硬嘅，咁但係人哋要有啲嘢揸手先得㗎嘛，就唔可以話即係蝕佢都要省靚自己招牌啦。簡單啲嚟講就係到呢度係咪唔認得路嘅？我哋去邊啊？因為條路都好相似嘅話。係條路都差唔多嘅。全部都係單行線。嗯。一個方向。面前呢度打橫咧就大同路，咁啊前少少咧就係吳財記食雲吞炸雲吞，係嘛？咁咧就前面有一間富臨門。係啦。我先諗住去嗰度食啊，就係嗰個又好好嘅。咁啊呢個方向咧就近近地去永慶坊啦。上下九永慶坊涼茶飲啊！呢間咧你可以買蔗汁嘅，唔係下要飲涼茶油甘汁。有時天氣熱啊熱氣啊，你可以買嚟飲下嘅。節目夠多，好似變咗夜晚黑咁啊！買咗2次15蚊，呢個係蔗汁嚟嘅。咁啊最好嘅飲嘅辦法咧就係去買支蘇打水咁樣飲咯。好潤，係嘛？啱食烤肉最好。咁啊呢支我攞翻屋企慢慢嘆。呢度咧就勁啦，廣藥集團啊，就喺呢度辦公㗎啦。呢度12咩啊？12嗰度飯堂。普新街嚇。普新街。哦，飯堂就喺嗰度嘅。嗰度寫住嘅。因為以前我喺嗰度食啊。至於呢邊就係炭佬雞煲、羊肉煲咯，都有客食，因為呢幾日凍咗啊，濕凍咁。但係你話同冬天比就梗係冬天多人啲嘅。
好在啊停咗雨啫。今日落咗一場大雨，中午嗰陣落，一路落到先頭食烤肉之前。除咗雞煲以外咧，最多咧就係呢啲賣醫療器械嘅咯。未落班啊？未落班啊！哎呀以為啊加班加到咩咁哎樣？呀！最後一個配藥嘅都要做。哎呀！估計總部咧喺廣州有幾多個係世界500強企業啊？呢個係其中一個嚟嘅。呢個係喺中國入邊都排到。係啊。呢個第4位。係啊，你要記住啊，佢係獨立嘅公司，唔同話，譬如話騰訊咁，其實個微信喺廣州，但係佢嘅總部喺深圳㗎嘛，其實唔關廣州事嘅嚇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500強企業。佢係港資嚟嘅。喺香港上市。係有香港股份。有香港股份。因為個財務經理都用喺香港派。哦，即係行香港嘅財務制度。唔係，即係佢係有香港注資。哦。咁你有港資你。咁佢就要審計你。揾領導過嚟㗎啦。係。即係好似以前吉之島咁，個領導就係日本人。就要日本係。呢度仲有個幼兒園添，一雙幼兒園。咁以前就好興香啊呢個幼兒園，而家就以前要交錢先入得到去讀嘅，依家就難啦。而家可能都快執笠啦，而家。咁我唔知佢市政府咁咪點執笠得嘅？細路仔去讀幼稚園啊，唔係呢個都好啲嘅，呢個係勁嘢嚟嘅，勁嘢啊！以前呢啲你咁樣識人咧。以前識人都入唔到啊！我唔知聽幾多古仔啊！我啲同學有啲早生小朋友嘅要入呢啲幼兒園，佢話要先交咗錢先至俾面試，唔係交咗錢可以入，係交咗錢先俾面試，咁絕嘅！即係面試完過咁啲錢咁點啊？冇咗咯！哇！真係離譜！哇！個天又開始落雨喎，咁啊不知不覺就嚟到上下九啦嚇。以前呢度旺啊，上邊係餐廳嚟㗎嘛，我記得又賣金咁㗎嘛。而家就都係好多遊客嚟㗎噃。係啊，好。哦，反而喺酒店喺呢邊就有生意啦。哇！上下九夜晚就係咁啊，再加埋落雨。我哋冇嚟拍咋，成條上下九啊，好似翻山咁。咁犀利？我睇啲人咧圖。我知道上下九有美食集市咯，但係好多人都話不怎麼樣。佢係不怎麼樣啊，咁但係都係要嚟。哦。咁你冇地方去啊啲人。咁啊係，前邊就係陶居啦嚇，總店啊。我諗今日咁嘅狀況應該都冇乜人排隊嘅。門口一樣係咁樣違例泊車停住喺度嘅喎，喺度等客定點啊？唔似係等客喎，陶居啦。以前成日嚟飲茶㗎係嘛？5折，招工啊？話都唔平喎啲工資。上下九總店。啊，仲有不過佢包呢啲房屋補貼啊，人咧今日唔多咯，係唔多咯。有2個人喺度排隊，喺度可以擺酒就好威水。呢個叫咩？紫菜卷啊，頭水紫菜百花卷、牛腩，啲菜式係幾有創意同埋幾有歷史嘅個餐廳係。遊客咪嚟行下啦嚇，哇！真係冇乜人啊，上下九都唔係喎，有人咁浪漫咁踩單車。如果翻到嚟上下九咧，乜夜晚係會旺過朝頭早，旺朝頭早你嚟咧，頂籠就係去飲茶嘅啫。咁同埋之前有觀眾問，究竟蓮香樓會唔會有午餐食？係有嘅，係有嘅。上下九開始變成步行街咗先。我唔知你開咗幾耐，反正好耐。呢個啊嘛，好火爆㗎以前。細個同阿爸阿媽嚟上下九，去排個隊呢度食嘢，邊度食得到嘅？我翻屋企食咯，唔食㗎啦。啲㗎。有冰室嗰啲咯，係啊，冰室都係多人咧，又。我又走去嗰度食嗰啲乜牛雜，係林林。係啊。哇！林牛雜。呢個我都記得啦。虎怡對面嗰度。係。虎怡嗰度。
虎兒。呢啲咯，攞翻辣 BoBo 咯，係啊，或者賣衫咯，內褲咁咯，今日生意唔得㗎啦，又落雨，分開㗎，金信喎，男信、人信、金信，有3間信。佢就，你呢種嘢咧，學啲人話齋，你整得唔難食喺廣州。係，唔難食就得㗎啦。其實遊客會中意㗎。係啊。我哋啲食咗幾廿年，又話個嘴刁食到。係啦。係中意啊！真係冇乜人喎，真冇乜人。又落雨，又工作日，得翻啲賣衫嘅咯。佢呢啲衫咧就唔貴嘅，明碼標價嘅。大部分都喺13行嗰度嗰啲過嚟。係啊，買啲首飾咁咯。自助餐食嘅嗰時啱啱開嗰時。係。而家變晒，呢個係洲際酒店運營嘅，變咗好巴閉嘅。咁行過去就係清平路啊，賣金魚嗰度啦。前面就係潮萬酒店。咁喺呢度咧，如果大家想揀翻啲連鎖式嘅，有觀眾就講過，佢話住過嗰個潮萬都唔錯。不過好耐之前嘅事情嚟㗎啦嚇。咁咪就係假日酒店咯。又唔係噃，潮萬同假日唔同喎。呢個就係而家就係洲際酒店運營嘅啫。嗰度先就係潮萬酒店㗎嘛。即係潮萬係住老騎樓啊？唔知啊。係住喺假日酒店上面嗰啲。梗唔會住喺假日酒店上邊咧，開心嘅。安大戲院，哇幾舊嗰棟樓，佢諗唔到係戲院嚟。以前都係戲院嚟嘅，就唔係睇而家。上下九啦咁啊。以前睇大戲嘅，聽講話戲睇啊。呢個啦，呢個聽講都唔錯嘅。睇咗啦！我有一日中午咧食晏嗰陣走去睇嘅，呃錢兩個字真係，算還債啊！睇過一好，哇！真係我真係唔知講乜。即係今年有一出戲叫做《消失的咩啊給阿嫲的情書》，好好睇。個導演都覺得好意外，咁受歡迎。仲係咧，佢不得了喎！佢係講潮汕話嘅喎，係啊。佢票房仲勁過韓資，你真係估唔到嘅。係啊，好似話個老細使咗5000個去拍㗎，即係好少成本㗎啦。我唔記得幾錢啦，好少成本拍嘅。咁啊講嗰個家書嘅古仔啦嚇，大家唔知有冇機會可以睇得到啊？好好睇嘅，聽講，不過我未睇啊。度就全部都係呢啲小食㗎啦。咁行出就係先頭講。老婆講話假日酒店真係好差嚇，都冇晒遊客，冇晒人啊！梗係一試啖三去，放完假梗係走晒㗎啦，邊鬼過嚟咧仲？哇！嗰5-1嗰排嚇死啦！係啊，啲洋人啊，廣交會都結束啦，有少量仲未走，仲喺度玩多2日先話咁咯。都係洋人，都仲有啲頭嗰度食蝦肉都見到有洋人嘅喎嚇，識食。咁就咁啦，已經我哋差唔多行完啦。前邊就係第10鋪路啦。呢個廣州酒家，哇！真係好冷清，全部都係賣衫呢啲。連有廣州酒家都吸唔翻啲人氣過嚟啦。最多人可能會喺呢度，廣州酒家。而家變成粵菜博物館。我入去睇過都幾好睇嘅，但係大家想睇嘅話要早咯。好火爆呢間嘢。而家都仲要等位，同埋門口黃牛唔好聽佢講話有位啊點啊，冇嘅係。而家先至開始消化到啦，幾好食嘅真係，又唔貴。耐啦嗬，啲大灣雞唔見晒咯喎。過氣啦嗬，過晒氣啦。係啊，以前喺上下九呢度好鬼多噶嘛啲大灣雞，而家唔見晒。同埋好似嗰啲花都冇咗喎。啲花都冇咗啦。之前咪有啲花俾人坐。係咯，有啲凳擺住喺度坐下噶嘛。喺度種榕樹好過啦，不如。種唔到嘅。人㗎啦已經，我覺得。
始終都有人經過嚟行下。如果唔係有永慶坊，可能仲差。北京路好啲。北京路好啲，點都好多。係。同埋因為真係要翻工。係。玩到夠晒，冇錯，一試啖三虛係咁嘅。有啲滿鳩窗喎，不過呢度係呢個位置係銀行嚟嘅樓上，應該都丟棄咗啦吧，或者休息員工休息室。上邊究竟點用咧？住人冇人喺度住啊，你都冇冷氣機，睇唔出係做咩。嚟翻到近荔灣廣場呢邊又旺翻少少啦，對比先同嗰度。不過咧，好多人都係掂行掂過。有人氣就冇人買啦。呢邊咧地鐵站行過去都幾遠，喺前邊轉右。反而可能過翻到去市場嗰邊，可能仲多人啲，都唔出奇。佢呢度又多翻啲餐廳嘅。其實最緊要咧，我認為啊，就要有餐廳先得。咁啲餐廳又唔好太差喎，咁就得㗎啦。但係好多呢度咧都唔係嗰啲連鎖式、好知名嗰啲牌子嘅，係咪未聽過？我就未聽過，一個都未聽過。邊嗰度咧都仲好少少，係有薩莉亞，又有唱卡拉 OK 啊，麥當勞啊，各種都有。哥哥都有啊，擺行係落雨啦，我哋都翻去啦，賣金嘅咯。而家金貴啊，1078係講緊一克，應該係一克啊！哇！嗰陣我哋結婚嗰陣係200幾蚊嘅嘢。場咧應該係近翻上下九上邊啊，比較旺嘅商場啊。上邊又有唱卡拉 OK 嘅，你起碼見到有啲啤酒廣告啊，咁佢係有唱卡拉 OK 嘅嚇，又有牛雜啊，咁啊奶茶店咁咯。便利店啊，各種都有嘅。咁啊，去地鐵站咧就喺呢度過去。鏡頭正前方呢個大名鼎鼎嘅荔灣廣場，好大名鼎鼎嘅。上邊有人住嘅，都唔平嘅啲屋，有8棟至多。有酒店喎，麗豐，咁啊就腳咯，都係喺呢啲屋度。荔灣廣場。次咧去嗰個霸王茶姬。買奶茶飲都可以嘅，不過就唔算平咯，17、8蚊㗎都要，貴啊，17、8蚊。仲有啲銅像添。阿老爺出外買貨係嘛？咁啊拎住啲銀票咁啊去買貨啦，後邊嗰啲人。碼頭嚟啊！碼頭啊！昔日古道啊！以前係碼頭嚟㗎。唔出奇啊！唔出奇啊！其實嘅都有嘅喎，有你又唔好講喎。嗰度啲人坐咗喺度食嘢嘅喎，我都係遊客㗎啦嚇，都有人食嘅噃。不過食呢啲，我寧願去食翻先頭嗰幾個美食街嗰啲咩信嗰啲好過啦，係嘛？咩信嘅起碼整個雲吞麵都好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咁加埋人哋遊客唔識好正常嘅啫嚇。你比如我去到人哋嗰度都唔識㗎啦，烤肉好。至於我哋而家咧就行翻去前邊坐地鐵去華林寺站啊，因為啲雨越落越大啦都。呢度仲有美食城喎，食通天美食城好出名㗎喎。不過可能都係外省菜居多。哦，呢度就係上去酒店啊！我發現人哋隻貓，佢打算攞啲零食出嚟引下隻貓。嘿，醒目仔啊！呢個識食啊！一攞出嚟嘅已經望住啦。蝦乾，因為嗰啲乾咧。蝦乾啊，會唔會？我留意食啊。但係佢又聞到好味識咧，咬咗啖先。冇
哇，唔食㗎。佢問你仲有冇啊？冇啦。冇啦，哼，走啦！佢識聽㗎，好大隻貓，睇下搣開睇下食唔食得。有肉㗎。蝦都唔食，屙咗頭啊！佢問你仲有冇？咧哦，食啊都食啊！有蝦肉啊。有蝦肉啊嘛，個頭唔食㗎嘛。嗯，食，食我又俾幾識食。俾多嚿你食。食喎真係。棘嘅棘嘅。貓點會棘嘅咧？咁大條魚骨都冇事嘅，你嗰啲算咩？食過翻尋味啊！哼，佢話夠啦，幾長啲毛，有肉咪食啦。你食唔食？摸下先。梗係有人養啦，呢啲住戶養嘅，食嘅。貓點會俾啲骨啃親嘅？就係食啲肉啊！我搣咗啲殼嘅嘛。嗯。佢就個鼻係白色嘅，食點會唔食咧？一冧喎，梗係呢啲都想冧下喎。都幾為食嘅喎，嚟，好似餵女咁。我要養一隻當女咁樣。俾嘢食咧，咁就俾摸㗎啦。等隻貓食到差唔多啦，我哋會執翻佢嘅，因為佢有啲係唔食嘅。佢原先係翻喺度瞓覺嘅，都唔係喎，都食喎。食啊，由佢攆下咯。係由佢攆下，貓唔會啃親嘅。貓點會俾啲殼啃得親？你今晚喺度慢慢剝啊。係咬到幾開心。